今日咧教大家煮一味拿拉白酒意大利麵，我哋馬來西亞人咧就會叫做拿拉嘅，咁有啲人都會叫做蜆仔或者蜆嘅，係啊，求其啦，好食就得噶啦。將啲青椒、紅蘿蔔、蒜同埋洋蔥剁碎先。拿拉咧我就買呢個煮熟咗嘅，呢個咧煮熟咗嘅咧味道都唔差得去邊嘅。接落嚟咧另一個靈魂就除咗就係白酒啦，一入下啲先睇下啲白酒正唔正 ，OK 唔錯。鑊熱咗之後咧，將啲剁碎嘅材料全部攞落去炒香佢先，再加啲切成方塊嘅雞胸肉，俾佢炒到半熟，然後咧再晾啲拿拉落去，冚下蓋俾佢燜一燜，然後之後咧就打開嚟倒啲白酒落去啦。哇！呢個時候嗰啲白酒個香味啊，陣陣飄香，真係 very nice 嘅。將拿拉啲湯汁倒落去，再加2湯匙雞精粉、少少胡椒粉，再加半杯水，然後冚蓋俾佢燜下先。打開蓋試下個味道先，然後個味道 OK 咗咧，就可以放個意大利麵落去噶啦。炒過1-2下，然後再俾佢燜多1-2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啦，同啲意大利餐館冇咩差別嘅咋，但係個廚房冇咁靚嘅啫，仲咁多料喎。你話啦，同啲餐館邊度有得比咧？你話啲白酒咧帶出拿拉啲清甜，然後拿拉本身咧都已經有少少鹹味嘅，根本唔需要落任何鹽啦。哇，食起嚟真係十下，真係哇，真係太正啦！快啲托起嚟啦！